今日我哋保養一隻勞力士3135機芯，可以睇到表殼外部仲有好多使用痕跡，表主話走時唔準，買嚟到而家都未保養過。接落嚟跟住流金歲月一齊沉浸式體驗下啦！拆開機芯，自動輪逐漸斷裂，先逐步拆卸，然後手工清洗零件，清洗完畢進行零件組裝，數據正常就可以交返俾客人啦。想知道你隻腕錶保養翻新要幾多錢嗎？點擊視頻主頁聯絡我哋啦！